喂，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咧就邀請咗邊個喺度？哇，兩個靚女，呢一個咧係 Vivian， 嗰邊嗰個又係 Vivian， 兩位 Vivian 啊！呢兩位 Vivian 咧，點解今日我會邀請佢哋嚟嘅咧？因為真係我覺得神嘅預備咯其實教會咧，大家都知咧，場地咧係相當多要管理啦，同埋咧我哋整個嘅大家庭咧有好多成員噶嘛，係咪啊？哇！淨係呢啲 office 裏邊咧，真係要處理200人嘅一個辦公室嘅地方咧，我哋咩好重要啊？就係整齊整潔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咧場地多啦，呢一個嘅管理嘅範圍多啦，人又多啦，其實真係好需要有人嚟到掌管呢一個範疇。咁啊，我就發覺咧，從 B 型呢一度去揾最適合嘅人咧，我覺得就最好噶啦。咁我哋教會行下咧，嚟到依家咧，我就覺得哇！呢兩位都叫做 Vivian 嘅姐姐咧，真係最適合不過。咁佢哋做得嚟咧，我覺得唔係一個擔子咯。因為如果真嘅，你如果係 doing 咁咧，你會唔會覺得辛苦啊？你兩位會啊，好似變咗一個責任係咯，重擔啊！因為咁多下，全部都係我管啊，咁你就會覺得好重擔。但係咧，如果係 B 型咁樣咧，嗱，我記得啦，你呢個呢個 V 姐啊，呢個叫 V 姐，V 姐咧就好犀利嘅。你好似連玉清咧生病嗰時候咧，都係你去佢屋企幫佢執拾屋企喎。係啊，你辛唔辛苦啊？咁樣？我覺得唔辛苦嘅，因為我好中意整齊。咁當你一啲嘢亂嗰陣，你執起嚟整齊嗰陣，你望住嗰個環境整齊嗰陣，咁啊會好開心，又好舒服，係咪？係啊，係好舒服嗱，呢個咧就係一個中意即係環境嗰個清潔整齊，我自己都中意嘅。如果我有陣時覺得攰咧，照計攰，你中唔中意執嘢啊？攰啲，有時都會上下執下，因為你執咗啲，即係變咗好似你一個動力，即係唔會攤喺度咯。係啦，你咧，你攰想唔想執嘢嘅？其實攰咧，翻到嚟屋企，如果見到好亂咧，你就會突然之間又執拾完嘅，因為你會覺得哇咁亂，翻到嚟屋企好舒服嘅地方，但係收咗工翻嚟嘅時候，我以前收工翻嚟見到咁亂嘅時候咧，咁我都抵唔住頸就都會執㗎，係咪啊？我覺得呢啲就係 B 型咯。有啲人你覺得執拾係一種嘅好擔子，同埋係即係要做嘢咁樣樣，就提唔起勁。咁咧，但係如果我哋有呢個 B 型嘅咧，我哋就覺得你好想個環境咧舒服，然之後你咁樣你先至休息到。你先至開心，你先至放鬆。我都係咁嘅。如果我執好咧，我唔知點解係有一種欣賞下，我會覺得放鬆嘅感覺。而且有大執同小執嘅喎，係嘛？將啲嘢咧歸類先，然之後喺個類別裏邊咧再執。但係我覺得呢個係 B 型嚟嘅，因為佢唔係學㗎，使乜學嘅啫？即係你係嗰種 B 型咧，其實你就揾到方法點樣去收納㗎啦。咁我聽到你哋咁樣，你去自從知道你去幫玉清咧，可以咁樣做收拾，幫助佢咧，佢入醫院。咁我就覺得 Vivian 一定係有呢一份㗎啦，要大大發揮佢先。並且咧，你好似喺群英部都做咗好多年啦，係咪啊？10幾年啦，13年定14年。係啦，喺嗰度已經坐到張凳都已經坐住啦，即係咁係啊！真係轉咗呢個部門，我發覺呢係我哋每日要1萬步啊嘛，我以前要行翻屋企1萬步，咁但係依家我唔使噶啦，因為我要周圍去睇下，咁
但係你話我會唔會咁樣，即係而家突然之間係咁行，會覺得好攰。咁我又唔會覺得好攰，我就即係好似好 enjoy 咁樣。因為你周圍行下睇下嘢嗰陣，咁其實都有時有啲嘢你都可以學到好多，即係去睇下其他人咁啊，我會諗到呢一樣嘢點樣擺，跟住再慢慢原來可以咁樣，再可以咁樣擺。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好輕鬆，好輕鬆咁咯。不斷研究，不斷進步，係又而且有兩個人一齊咧，係咯，我又覺得神好奇妙咯，係咪啊？兩個都叫做 Vivian 喎，兩個人都有咁嘅 B 型喎。如果一個人咧，我就覺得有可能會孤單啲咯。兩個人就可以大家商量下，大家俾下意見大家一齊研究下用點樣嘅方式收納定係應該啲同工應該點樣做咁我覺得彼此溝通係咪好好多？好，同埋我覺得我同阿 V 姐咧，我哋好似有好多嘢冇夾，但係我哋有陣時又好似好有默契喎，係咪啊？係啊，我哋有陣時有好多嘢咧，我哋突然之間大家會諗到一啲嘢係佢又好似想要，亦都係我預期當中想諗嘅嘢。我覺得初時都會覺得會唔會，大家夾唔嚟啊？因為佢係我學房老師嚟嘅。跟住我同老師做嘢有少少壓力，跟住但係原來後尾我哋又開小會咁又亦都響我哋有時溝通我哋 Happy Team 嘅嗰啲嘅之間嘅問題咁我覺得我哋其實好，即係我覺得佢可以幫佢嘢，佢諗嘅嘢好清晰，同埋佢好知道自己要嘅乜嘢，亦都我好欣賞佢好率直，係啊，同埋佢唔會有一啲嘢等喺心裏面，冇錯，咁容易溝通，係啊，我就好欣賞佢呢樣嘢，亦都讓我覺得原來我之前嘅擔憂其實係諗多咗嘅。其實唔止係佢咁樣啦，其實我都係好咁樣諗嘅，因為開頭師母你即係你同牧師又話你而家要去嚟到去大 Rainbow 啦，你哋要場地管理，咁你要拍Vivian， 跟住我就話要拍，因為其實嗰陣學房雖然我做行政好多老師，咁但係我只係 focus 喺行政嗰方面，即係好多嘢都係好多嘢自己去處理噶嘛。咁其實我都係有度好，即係好憂慮要拍同人哋之間要點樣呢？即係其實係有一種嘅即係好驚，係啦，未試過嘅。咁但係就我相信你哋咯。咁因為我知道你想我哋更加去同人更多 connect，咁我就同佢拍。咁但係呢就好奇怪，即係好似阿 Vivian 咁樣講嘅，就係即係我哋係冇夾嘅。咁當我講出嚟或者佢講出嚟嗰陣，我就心裏邊就係Amen，佢又係話講俾我聽Amen，即係我哋好多嘢，我哋好 match， 即係好夾，即係大家想做嘅嘢，即係好似好合一。咁我所以覺得就係做起嚟就好似好輕散即係好舒服，即係好順咁樣去做。咁所以我覺得我同佢拍，我哋唔需要講乜嘢。咁可能佢睇咗我一個眼神，或者我睇佢一個眼神咁，我哋就知道佢想做咩嘢。同埋佢其實佢係一個溫暖嘅人嚟嘅，係，同埋睇嘢都好細緻嘅，係初初會俾佢覺得佢嘅表面嚇親咁樣，其實原來唔係咯，其實率直佢係率直，係咁我覺得你哋兩個能夠咁夾啦，又大家 B 型又係好相同啦，然之後又可以彼此嚟到有一個嘅商量，唔係自己一個人要去諗晒所有嘅嘢。對我呢個做媽媽嘅嚟講咧，我好放心咯。我又好開心見到你哋服侍得喜樂，呢個好重點嚇。我唔想呢樣嘢係一個 doing， 或者係俾你哋覺得壓力。記住有壓力就要嚟揾師母係啊，一定會㗎。我哋傾咗先咁到時我哋兩個會齊師母，係啊，我哋應該要多啲一齊係咪好好咧？原來即係我哋喺生命樹裏邊咧，我哋唔孤單嘅。上一集我哋拍到咧係有呢一個嘅 Effortless 嘅5星團隊，今次呢個咧 Vivian 團隊我覺得團隊係好重要，並且咧一齊同一個 B 型一齊服侍喺神，實在好得無比。